今日嘅 Live First Water Talk 建築設計安全網上研討會正式開始，各位講者、各位來賓，歡迎大家嚟參與今日嘅研討會。我係今日研討會嘅司儀 Phoebe。議會一直鼓勵業界積極咁樣實踐建築設計安全，由設計嘅階段開始減低施工同埋維修期間嘅安全風險，保障工友嘅安全。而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相關嘅專家同大家分享點樣落實執行設計安全。咁喺分享之前，我哋先有請建造業議會建造安全專責委員會主席黃兆恒先生為大家致開幕詞。有請黃先生。Thomas 主席，我哋各位現場嘅嘉賓、講者朋友，大家好啊！咁當然咧，除咗我哋喺現場嘅多位我哋業界嘅領導啊、代表咧，都要同大家介紹，其實我哋線上咧係有4200位嘅業界嘅代表咧，係出席咗今日呢個晏晝嘅研討會。咁所以我相信一陣間大家分享嘅內容咧，我哋可以透過網上線上嘅朋友咧，係同我哋成個業界去宣傳同埋推廣出去。咁啊，代表我哋CIC 嘅建造安全專責委員會咧，當然係再次歡迎大家出席我哋每個月嘅生命第一行出安全嘅網上研討會。咁每個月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其實正話司儀阿 Phoebe 都介紹咗啦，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建築設計安全。咁啊 ，Design for Safety 其實大家都應該唔陌生啦。咁但係我哋喺 CIC 過去做好多工作，嚟緊呢，其實呢幾個月咧都會有好多關於 Design for Safety 嘅工作咧，會一一同大家去推廣同埋介紹。所以今日呢一個嘅網上研討會咧，可以話係打響一個頭炮嚇。所以希望咧，透過今日所謂各位嘅嘉賓講者嘅分享咧，可以為我哋成個業界咧再次對呢個建築設計安全咧係有好多嘅關注。大家都知道咧，其實做建築嘅工程咧，又係唔同嘅持份者咧，係去完成啦。咁而一個項目咧，其實有個週期都好長嘅。前期咧有設計階段啦，有當然施工啦，同埋驗收，甚至完工之後嘅維修保養等等。咁每一個環節咧都係環環相扣。咁所以我哋個行業咧，其實係一個唔簡單嘅一個工作嘅關係。咁啊，講呢個建築設計安全，當然咧就要提到咧，都係最終嘅目標，都係想保障我哋前線嘅工友嘅安全啦，防止意外嘅發生。咁點樣可以係最有效做到呢樣嘢呢？其實我都喺過去嘅分享都有講過啦。我自己作為一個建築師背景嘅從業員啦嚇，喺業界，其實雖然今日我係做承建商管理嘅工作啦，咁我都係非常之相信呢，其實最有效嘅方法可以減少喺地盤嘅意外嘅發生呢，就係喺源頭嗰度去杜絕呢啲風險啊。咁所以呢，如果喺設計階段呢，可以已經考慮到安全同埋點樣減少風險呢，我相信呢個係最有效嘅方法。咁所以即係建築設計安全咧，其實大家聽落都會覺得佢有佢關鍵嘅作用，亦都係所謂預防勝於治療啦。梗係喺最前期去做工作咧，比喺後邊做多咧都更加好。咁所以咧喺設計階段咧，其實如果要考慮安全咧，係例如舉啲例喺維修嘅階段，其實如果喺前面設計嘅時候咧，已經消除咗一啲隱患，例如咧，我哋過去見到有啲講者都講過啦，有啲嘅喉管啊，有啲以後需要去維修嘅位置，係咪將嗰個裝置擺喺個高嘅位置，以後都要搭個梯或者用工作台咧，定係擺一個低啲嘅位，個工作人員直接就可以已經喺地面可以操作到？其實喺設計階段咧，如果已經考慮到呢樣嘢咧，根本就喺維修階段施工階段當然啦，維修階段咁多年用呢個嘅建築咧，都係唔會再有呢個高空工作嘅風險。咁所以其實可以睇到咧，即係呢個建築設計安全咧，係真係非常之重要。咁因為喺地盤上，始終去到施工階段咧，有好多唔同嘅嘢都會發生啦，有好多亦都未必係按最初嘅施工計劃可以進行。咁所以咧，有時候發生嚴重嘅意外咧，就好似大家都熟悉嘅Swiss cheese 瑞士芝士理論，即係好多嘅事故發生咧，同時就會發生嚴重嘅事故。咁所以如果可以喺源頭去減少呢啲風險咧，我相信真係對於我哋地盤嘅安全咧係最有效。咁所以有見及此咧，其實 CIC 過去咧已經喺建築設計安全咧係連同我哋包括在座好多位業界咧，其實做咗好多嘅工作。咁包括咧，我哋係已經有呢個建築設計安全管理嘅相關參考資料啦，亦都係定期咁樣舉辦相關嘅大師級嘅培訓課程，邀請我哋業界嘅專家咧去作出呢啲培訓。咁而我哋喺舊年嘅7月份開始咧，更加咧係推出一個叫做建築設計安全嘅先導計劃。
咁啊，正話我講嚟緊呢幾個月，我哋好多嘅信息會同大家分享咧，其實都係嚟自於呢個先導計劃。因為咧 CIC 咧係撥咗呢個資源咧喺我哋成個行業裏邊唔同種類嘅項目咧，有10個嘅項目咧係擺咗啲資源請咗個顧問公司咧，為佢哋作呢個嘅專業嘅顧問服務，係就住建築設計安全咧俾一啲意見。咁我哋期待呢一啲嘅項目咧係經過咗我哋呢個顧問公司嘅參與咧，會陸續有一啲嘅好嘅作業嘅模式同埋參考咧，俾翻我哋成個嘅業界。咁我相信呢一方面嘅工作咧，我哋喺最快下個月咧應該可以開始係同大家介紹。咁所以非常之期待。咁事實上咧，呢個先導計劃咧，我哋好快亦都會有第2階段，再有更加多嘅項目咧係去透過差唔多嘅方式，但係會完善我哋第1階段之後咧，再去推廣更加多呢個建築設計安全嘅先導嘅計劃。咁所以期待咧呢啲嘅成果咧都可以再同大家分享。翻嚟今日啦，咁其實今日咧就好重要嘅一個 kick off 啦，即係 Design for Safety 方面，咁邀請到好多位嘅專家講者嘉賓嚇，一陣間咧都係非常之期待你哋嘅分享。咁包括咧有嚟自我哋政府嘅CDD 嘅高級工程師何女士啦，咁亦都有我哋係consultant 嘅毅康有限公司駐地盤嘅高級工程師何生啦，咁亦都有咧我哋建永控股有限公司建業建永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林生啦，過去都有聽過林生嘅分享啦。咁亦都有我哋係嚟自金門建築嘅機電工程負責嘅董事林先生Benson 啦。咁亦都有我哋係金門嘅樂場部總經理黃生啦。咁亦都有我哋香港臨時工程論壇主席嘅鄭工程師鄭生係啦。咁相信咧，我哋透過你哋嘅分享咧，就會對於建築設計安全咧，會有更深刻嘅認知同埋理解啦。亦都係非常之實用啦。相信可以翻去我哋自己嘅工作崗位咧，都可以參考到你哋經驗，而係真正喺推廣安全方面咧，係有啲具體嘅工作。OK， 咁最後咧就唔想阻大家太多時間，因為今日最主要都係聽大家講，唔係聽我講嚇。咁所以咧，最後咧都係想再提示翻，其實我哋CIC 好重視呢個安全文化嘅推廣啦。其實咧，今日喺度難得有4219位包括我哋現場呢19位嘅領導咧，都係我哋成個行業嘅好有份量同埋好有影響力嘅領導者。如果今日咧喺度嘅每一位都可以以身作則、坐言起行咧，同埋係透過你每日嘅工作、每日講嘢同埋做嘅嘢咧，俾每一個身邊人見到咧，我相信我哋成日都推廣嘅呢個理念就係生命第一，向危險說不嘅呢個理念咧，真係可以真真正正融入喺我哋每日嘅工作上邊。咁所以再次咧感謝大家今日抽時間出席同埋參加啦，同埋亦都期待咧有一個好務實同埋好豐富嘅下午。再次感謝大家嘅支持。唔該晒黃先生。接住落嚟，我哋有請土木工程拓展署北拓展處高級工程師何雁玲女士，同埋毅康有限公司駐地盤高級工程師何應倫先生同大家分享。有請兩位。大家好，今日好多謝建築業議會邀請我哋古洞北新發展區第1期工程團隊嚟介紹我哋喺呢間工程施工期間實踐嘅建築安全。經過今次嘅介紹咧，我哋其實特登揀選咗一個較為大嘅臨時工程嚟介紹嘅，就係運用呢個頂管安裝嘅方法喺斜坡裏邊建造地下嘅水管。我嘅工程其中一部分就係喺呢個大石磨山上面興建2個水塘。我哋首先由山腳嘅河上香爐接駁現有嘅水喉咧至山頂，所以我哋就要喺山裏邊咧興建2組大約300米長、斜度14.6度嘅水喉，就係見到藍色線嘅位置，就係供上於俾山頂嘅水塘。咁喺個工程裏邊呢，我哋採用咗大家都好熟悉嘅頂管安裝嘅方法，即係首先喺山裏邊安裝2組嘅套管，然後再喺套管裏邊安裝水喉。因為呢個工程咧係反地心吸力咁樣喺山腳，跟住開始安裝水喉同埋套管至山頂，所以除咗工程嘅複雜程度增加咗之外咧，我哋亦都因為呢個工程嘅施工咧嘅風險亦都隨之而增加嘅。咁就住呢個問題咧，其實我哋進行咗一個動態風險嘅管理程序啦。咁我哋除咗根據現場嘅情況，跟住設計呢個臨時工程之外咧，我哋平時咧設計完一個臨時工程之後咧，我哋就會做一個風險評估嘅。但係我哋喺呢一個臨時嘅工程咧，我哋就整個工程團隊咧，就喺施工之前都特登根據現場嘅條件同埋限制咧，咁去重新審視我哋呢個
臨時設計嘅，仲有冇其他嘅風險同埋其他嘅危害存在嘅？咁我哋根據如果識別到有更加多嘅危害，同埋喺其中一啲施工嘅程序同埋設計當中咧，我哋發現喺施工嘅期間會有好高嘅風險嘅話咧，咁我哋之後就再次修改設計啦，同埋進行實地嘅試驗 site trial。咁一陣間何先生都會介紹噶啦。咁務求我哋就想達至從呢個源頭消除危害嘅。咁除咗之外咧，我哋亦都透過控制呢個施工嘅程序咧，去提升呢個工作環境嘅安全。咁喺今日呢個例子裏邊咧，咁我哋最主要從4方面去提升一個工作環境嘅安全，去保障工友嘅。其中又包括我哋採用咗一個較大嘅套管去安裝嗰2組嘅300米長嘅水喉啦。咁等啲工友咧係可以企喺套管裏邊，而唔彎低腰咁樣咧進行呢個寵物搬運，可以更加安全同埋有效咁工作。另外咧，我哋都加強咗喺套管裏邊嘅安全設備，譬如我哋提供扶手同埋企台，等工友可以扶住扶手喺套管裏邊向上行，同埋當佢覺得攰嘅時候，可以企喺平嘅企台上面休息。另外咧，我哋亦都係喺安裝套管同埋水喉嘅過程裏邊咧，實施咗雙重嘅安全措施，即係我哋同時提供一個主要同埋次要嘅臨時支撐。當主要嘅臨時支撐突然間喺不明嘅情況之下，如果失效嘅時候咧，次要嘅臨時支撐咧可以即時咁樣提供同樣嘅功能，就避免喺主要嘅支撐失效嘅時候咧導致意外嘅。咁最後咧，我哋亦都採用咗而家常用嘅智能安全裝置，即係譬如例如AI camera 啊，用人面識別嚟管理嗰個管道入口，同埋做機械人燒焊咁樣等等。咁以後落嚟，我就將時間交俾我哋駐地盤嘅高級工程師韓仁雷先生嚟介紹。唔該晒。好，唔該晒 Annie 啊。咁首先我介紹一下先啦。咁其實呢個最大嘅 challenge 咧，就係我哋要上山去做一個 pipejacking， 同埋之後咧上山斜道去安裝一個水管。咁我哋有2套嘅水管嘅，第一就係有套800嘅 fresh water 啦，第二就係有套700嘅 flushing water mains 嘅。咁而喺呢一個考量上邊咧，喺 design for safety 咧，我哋喺呢度已經作出咗第一個嘅考量，就係話咧，因為我哋知道喺個 sieve pipe 入邊咧，始終都會有人入去做一啲 routine 嘅 maintenance 啦、survey works 啦。咁喺呢度咧，我哋設計嘅時候咧，我哋就 up 咗一個 size 嘅。咁個 sieve pipe 咧，就個套管咧係原本可以係1.8米同埋2.1米，可以去安裝到一對700同埋800喉咧，我哋就 up 一個 size， 等佢哋咧多啲空間，我哋亦都可以裝一啲設備去幫助佢哋嘅。好啦，呢張圖咧，大家可以睇到個 section 啦，就係我哋嗰個斜度，嗰個斜度大概咧就係14.6度上山嘅，咁就係有89米嘅上到去。咁其實咧，你見翻個 plan view 嗰度咧，我哋pipejacking 啦，無論係 pipejacking 亦同埋水喉安裝咧，都已經係完成咗噶啦，而一刻。好啦，咁首先我講一講 pipejacking 嗰個考量啦。pipejacking 喺 design for safety 嘅考量咧，咁我哋都要盡量做到一樣嘢，就係我哋希望有一個雙重嘅保障。咁呢度有條短片嘅，咁我會介紹一下我哋個工序啦，同埋睇下話聲俾你哋聽，我哋點樣可以做到個雙重保障。咁首先山腳嗰度我哋有笪地啦，就做咗2個 shaft 啦，一邊就係做 flushing， 一邊就係做 fresh water 啦。咁喺個底嗰度咧，我哋先做咗個斜台，做個 flush wall， 做個entrance ring， 跟住就開始吊個 TBM 落去啦。咁吊咗 TBM 落去之後，推前咗之後咧，就準備安裝嗰個 concrete pipe 啦。咁其實呢個時候咧，我哋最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斜。咁我哋安裝嘅時候咧，我哋都要點樣頂住前面嘅重量咧？咁我哋有一個 stopping beam 啦，我哋亦都有呢個 pipe break 啦，同埋喺2個石屎中間咧，我哋有個叫 tie rod 嘅。咁一陣間我會再仔細啲講講點樣做到每一個 step 都可以有個雙重嘅保障。裝完 pipejacking 呢300米嘅套管之後咧，我哋就跟手就會再裝翻啲路軌啦，然後就去裝我哋嘅水喉上去啦。咁呢度亦都係有一個雙重嘅保障，我一陣間會介紹。
好啦，呢、個就係實際現場嘅情況啦。第1、2張圖就係我哋落咗個 TBM 頭落去啦，推前啦，咁啊準備向前轉入去啦。咁第3張圖就開始落石屎桶啦，第一嚿石屎桶落咗去啦。咁啊2米桶嚟嘅，係fresh water 2米桶嚟嘅。咁推前咗第3張圖，推埋咗去之後咧，其實我要落之後第2嚿石屎桶咧，我就要縮積㗎啦。咁你見到第4張圖嗰度咧，其實前面你見到有個 stopping beam 頂住㗎啦，前面嗰圖已經。咁其實呢啲套 stopping beam 自己本身咧都已可以推到300米嘅喉管嘅重量㗎啦，我哋計咗數嘅。咁但係因為基於 design for safety 咧，我哋想多一個保障。咁我哋喺第5張圖嗰度咧，亦都有個 pipe brake system，你見到係攬住個石屎桶嘅。咁呢個雙重嘅保障，一陣間我會有啲圖示，等大家可以明白多少少。先講講本身個 setup 啦 ，setup 我哋做咗 guardrail 啦，有啲 supporting frame 啦，前邊有 steel ring， 後邊有 flush wall， 跟住我哋就可以落 TBM 頭啦。你見到呢度1、2、3、4啦幾張圖片啦，第1張圖片就係我哋落咗 TBM 頭推前咗啦。咁你試下想像一下個 concrete pipe 係未落去嘅，灰色嗰度未落去嘅。咁喺呢一刻咧，我哋點樣去hold 住前邊嘅重量咧？就係有一個我哋會先 weld 咗佢先嘅，因為而家係 TBM 頭，我 weld 咗佢先啦一邊，另外一邊咧就會攞一條公子，有個 stopping beam， 都係計咗數，每一個獨立嚟講都可以 hold 到前面嘅重量。不過我哋做一個雙重嘅保障，跟手我哋就會縮積，跟住落個 concrete pipe 啦，然後咧就會推前去到第2張圖啦。去到第2張圖咧，我哋掹走個 stopping beam， 推前咗個 concrete pipe。之後咧，其實呢一刻咧，其實嗰個 main jack 咧就係嗰個最大嗰個推動力去支持住全面啦。跟住就係有個 tie rod 嘅。跟手去第3張圖片啦。第3張圖片咧已經係落咗第2嚿嘅石屎推埋咗去啦。咁其實喺呢一刻咧，你見到都係啦，個 main jack 係其中一個support 啦。咁有一個 pipe brake 啦，頭先我介紹嗰個 pipe brake system 啦，同埋石屎同石屎之間有個 tie rod 嘅，佢全部呢一啲自己本身獨立咧都可以 hold 住前面嘅重量噶啦。咁我哋再如此類推啦，第3嚿、第4嚿要落嘅時候，我哋就要縮積啦，好似第4張圖片咁啦。一縮積嘅時候，我哋就會落嗰個 stopping beam 公子去頂住前面 ，maintain 住 always maintain 住咧有2組至3組嘅 support system 喺度。咁呢300米嘅 pipe jacking 咧，咁就一路做啦，順利完成啦。咁我哋都想再講一講咧，喺 design for safety 考量喺個 steel pipe 入邊，我哋做咗啲乜嘢嘢啦？因為喺一個14.6度嘅斜度向上做，咁而工友咧有機會都要入去做啲 routine maintenance 啦。咁我哋喺每隔一條筒咧，都會安裝翻一個平嘅平台，等佢哋可以有得方便佢哋休息下，或者唔使行得咁辛苦啦。咁另外咧，當我哋推筒入去嘅時候咧，我哋會將一啲譬如 guardrail 嗰啲物料咧，之後安裝上嘅物料咧，孭埋落條筒度向前推。咁呢個咧就係個好處係乜嘢咧？唔使我哋推完筒之後咧，要行百幾米入去，兩邊全長300米上下百幾米入去，孭住啲物料入去。呢個就幫助到啲工友，方便到佢哋。跟住仲有一啲譬如話，我哋有每50米有個 real time gas detector 啦，有 CCTV 啦。有ventilation 啦等等啦，亦都有 handrail 啦，等佢哋可以揸住個扶手喺側邊行啦。咁呢個就係現場環境嘅相片啦。咁亦都有每50米有個 stretcher 啦。咁你見到圖片上面嗰啲 real time gas detector 啊、CCTV 啊等等。咁其實呢個pipe jacking 咧係300米，我哋完成咗啦。咁完成咗之後咧，就到下一個工序，就係點樣喺呢個套管入邊呢個斜度入邊安裝水喉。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 critical 嘅 task 嚟嘅，所以喺 design for safety 嘅考量裏邊咧，我哋做咗一樣嘢，就係我哋係先做一個 full scale 嘅 mock up。咁我就再俾一條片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做咗啲乜嘢嘢。喺 before 我哋正式喺下個 shaft 下邊去做呢個工程之前咧，我哋做咗4次嘅 mock up trial。咁當然啦，我哋同 CD 啲同事啦，同寫字樓嘅專家啦一齊去傾嘅。你見到嗰2條就係2米筒，其實模擬翻係8米筒嘅，因為我哋唔想個台太大，因為如果我 mock up 到8米筒一推上去太大啦個台。咁最主要咧就係我哋想睇一睇，當我推水喉嘅時候，我點樣做到雙重保障。咁嗰條水喉咧，其實上下咧其實有個 steel wedge 嘅。你見到一個 steel wedge 咧，我哋就係嗰個位咧，你見到側邊亦都有一啲 support 嘅，有啲 kick 喺度嘅。就係嗰個位置咧，我哋就會落條 stopping beam， 落條公子去頂住前邊嘅。
上邊就係落公子，下邊就係落槽鐵上螺絲。咁呢兩樣嘢呢，都可以獨立，都處理到前面19噸水喉300米嘅重量㗎啦。咁當我哋推到位第一對嘅時候呢，下邊有空間，我哋就落第二對嘅水喉啦。落完第二對就推埋去啦，推埋去嘅時候，我哋就會都係安裝翻呢兩套 system 去頂住前面啦。跟手我哋就會再去做個external 嘅 welding 啦。咁我哋係700同埋800筒啦，空間就比較狹窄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引用咗 robotic welding。咁其實 robotic welding 咧都喺其他 project 都有用嘅。不過我哋其他 project 之前咧可能係1米以外嘅 size。咁我哋呢個 case 咧係因為要700、800咧，咁其實都做咗好多次嘅試驗，先至可以做到好 smooth 嘅 operation 嘅。所以之前呢個 mock up 咧都係好值得嘅嚇。做完 internal welding 之後咧，其實我哋都要油油嘅。咁我哋始終都要進人嘅。咁我哋又做咗一樣嘢，我哋加咗個 dummy 咧，我會落去頂住前面條筒。咁喺呢一刻咧，我唔需要再理會前面嗰個雙重保障，我係全套水喉筒加埋個 dummy， 俾個積頂住嘅，全套擁住，等佢將佢個水喉向後褪嘅風險咧係 eliminate 咗佢。咁經過我哋個成功嘅 mock up trial 之後咧。咁我哋就喺現場就正式去開工啦。你見到左上角有2張相啦，放咗2條水喉落去啦。睇翻個 section， 你見到咧，我哋用個 main jack 一路推，但係個 jack 有個限度啦、長度限制啦。咁要再分2個 stage 加2次 spacer， 先至將嗰個水喉可以推到去個 stiff pipe 個頂嗰度。咁其實中間咧見到有4個正方形橙色嘅咧，就係頭先所見到嗰個 kick 啦，就係放個 stopping beam 去頂住前邊嘅 kick 啦。咁你見到啦，有個 main 嘅 support 個stopping beam 就推住個 steel wedge， 而下邊亦都有一個 steel wedge 嘅，係用個槽鐵去頂住。兩個 case 咧都係獨立可以支撐到前面嘅重量嘅。個 factor of safety 獨立嚟計咧都係超過4嘅。當我哋推咗第一對筒去到個stiff pipe 口之後咧，咁後邊有空間啦，我哋落第二套筒啦。咁將佢推前，就做翻 external weld、internal welding， 用 robotic 用機械人燒焊啦。跟住咧，我頭先所講嗰個 dummy pipe 咧，就喺嗰度落咗去啦，就愛嚟進人嘅。然後就成組頭先我所講點樣去 eliminate 咗向後褪嘅風險咧，就係將加咗呢個 dummy pipe 個 main jack 頂住佢，咁進人嘅時候咧就唔會有任何嘅後褪嘅風險啦。咁經過成功嘅 mock up 啦，咁我都想俾大家睇一睇啦。我哋喺第一次落筒嘅時候咧，都邀請翻大家嘅專家咧去現場咧，再現場去睇翻嗰個做得成功嘅。咁呢對筒啦，你見到個對積就一向前推啦，落 stopping beam 啦，下邊咧亦都裝咗槽鐵。呢個咧就係落緊個 spacer 落去，就將佢再推。側邊咧你見到有4個 kick 啦，就係我所講每個位置咧都可以係俾佢做 stopping beam， 然後佢因為點解要咁做咧？因為佢要加 spacer， 咁下邊就裝翻個槽鐵啦。咁呢個係一個雙重保障啦。咁有度推到去 stiff pipe 口嘅時候咧，我哋就落下一對嘅8米筒啦，跟住落完推埋去做一個燒焊啦、燒外焊啦，然後就落翻個機械人燒焊落去啦。咁經過幾次嘅試驗咧，咁喺我哋現場做嘅時候咧，都可以做一個好 smooth 嘅 operation。咁最初一開始嘅時候咧，大概4日裝一條嘅筒嘅 cycle 啦，去到後期咧都2日半至3日到可以完成到一條筒。咁整個嘅300米嘅上山水喉安裝咧，係大概2個半月完成咗。咁最後我都想講講我哋 pipe jacking 嘅時候都安裝咗一啲 smart safety device 啦。咁第一，我哋有一個 real time 嘅 gas detector 喺個桶裏邊嘅。咁現場喺地面都有 display 啦。跟住我哋落井有人面辨識系統啦，亦都有 AI camera 係 monitor 住下邊有冇一啲唔尋常嘅靜止狀態啦。工友亦都嗰個 lookout man 有一頂安全帽咧，如果佢離開咗個範圍咧，現場會響鬧通知啲工友咯。跟住我哋有每50米有個 gas detector 啦，
然後除此之外咧，雙重保障啦，又係我哋都會叫工友咧入去之前咧都自己孭翻個 gas detector。咁另外仲有就係 CCTV 嘅 monitoring 啦，每50米。咁其實我想講就係話經過頭先 Annie 介紹啦，或者頭先所講幾樣嘢嘅配合啦，做大呢條 zip pipe 啦、雙重保障啦等等呢一啲 design for safety 嘅 measure 咧，咁我哋個工序咧到呢一刻咧已經係安全咁樣完成咗，同埋都準時完成咗嘅。多謝各位。唔該晒兩位。之後我哋有請建業建榮控股有限公司執行董事林海帆先生為大家介紹應用建築設計安全。有請林先生。大家好，歡迎咁多位領導在場咁多位同埋線上嘅朋友。咁我就分享一下我哋公司大概點樣去做呢個 design for safety 啦。咁我係林海帆，就係 James。咁我哋公司嘅背景呢，就係做呢一個地基同埋做探討嘅。因為呢嚟緊我哋落嚟呢，分享有多 case 呢，都係同啲鑽探同埋地基有關嘅。咁同頭先嗰兩位講者咁大嘅 project 咁鬼厲害呢，就可能我哋嗰啲比較手作仔啲。咁希望大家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公司嘅核心價值呢，就係快樂上班，平安回家。咁好啦，我哋進入主題。咁乜嘢係 design for safety 呢？我唔知在座咁多位有冇咩 idea？ 如果冇呢，我就喺網上面揾到幅圖，就不如同大家分享下先。其實都同呢一個安全點樣去消除或者係減低嗰個風險嗰個 hazard 係好有關係嘅。咁呢幅圖呢，就係由最低最冇效嘅方法去到最有效嘅方法。最冇效嘅方法係咩呢？就係 PPE， 我哋成日所講嘅個人防護裝備。第二個呢，冇乜效呢，就係我哋用啲 administrative 嘅手法改善工友嗰個工作模式。第三就係將人同埋風險分隔，咁又有少少 engineering 嘅 control。第四，咁我哋就係一個 substitution， 即係取代危害嘅。第五就係最高層次，即係最有效嘅 elimination， 即係清除咗，或者叫做我哋以前讀數學講嘅剔除咗嗰個方法。咁大家有冇諗過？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咧好多時都係第一樣嘢即刻諗點樣去做嗰個 PPE 去防範嗰個危害，或者將佢減低。其實最冇效嘅，但係最諷刺就係我哋成日用，尤其是我哋做 method statement、risk assessment 嘅時候，第一樣嘢就係諗，用 PPE 啦，用手套啦，用呢一個安全繩啦、安全帶啦去防範呢樣嘢。但係咧喺呢個表話咗俾我聽係最冇效。咁其實咧，我有一個方法咧係可以用一個 elimination 就即刻解決咗好多問題嘅。咁今日喺呢度咧就大家可以聽下我分享。咁如果冇嚟咧，可能有啲走寶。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咧 elimination 係最高最有效，我第一樣嘢即刻就可以用，而且係咧每個 case 都人人用得到。唔知大家諗唔諗到？其實就係我先將 elimination 剔除咗最低嗰兩樣嘢，先解決咗呢兩樣嘢先。千祈唔好第一樣嘢就係諗 PPE， 唔好去諗一啲 administration work。咁我哋偏向就向1、2、3嗰度諗咧。其實咧就可以咧令到我諗到一啲更加好嘅方法。好啦，咁嚟緊，我想問下大家，究竟邊一個係有責任去處理呢一個 design for safety 咧？第一個係咪廠家咧？我諗大家好清楚啦，係嘛？第二樣嘢供應商，我哋叫一啲嘢嚟嘅時候，去地盤係咪佢負責我哋嘅安全咧？第三，同業主有冇關咧？可能有關，但係咧，可能到最尾就係我哋作為 contractor 係最有責任噶啦。咁呢度有幅圖，我想大家諗一諗，睇一睇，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啲乜嘢？呢幅圖咧就睇到有人行過個下面，但係上面咧就係條天橋。咁其實業主或者係
政府有冇諗過個 safety 嘅問題先？其實有嘅，但係咧啲人咧就喺下面行，但係下面行嗰個後果好明顯，見到右邊嘅幅圖就唔係咁理想啦。呢啲事情我哋睇到新聞、睇到報紙，咁可能難聽啲講句就話，佢自己攞嚟有天橋都唔行。但係大家諗一諗，如果有啲類似嘅事故發生咗喺我哋嘅工地，究竟個站喺邊度呢？我好相信大家都算清楚，就係我哋嘅作為 contractor。我又問多個問題，問一問大家，究竟我哋做咁多嘢嘅對象係邊一個呢？我諗都好清楚，就係個用家。其實用家，我哋咁多位，如果坐得喺度嘅，有時間聽嘅，都唔係真正嘅用家。我哋極其量都係半用家，因為我哋買翻嚟嘅工具、買翻嚟嘅機械都係俾啲伙計用嘅。咁所以呢，伙計先係個用家。所以我哋應該呢，從用家角度去諗點樣去出發，做好一個 design for safety 嘅。咁點樣先至為之一個好嘅 design for safety 呢？我哋喺自己去不停咁去傾嘅時候呢，都諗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問題出嚟。究竟點樣為之一個好呢？係咪安全就係好呢？第二樣嘢係咪好用就係好呢？第三樣嘢係咪就手就係好呢？咁我哋後尾經過好多次嘅討論呢，我哋覺得認為呢，就係安全度唔用唔得。安全到唔用唔舒服，最好一樣嘢咧就係安全唔用咧係唔識做嘅。咁嚟緊我有幾個例子要同大家分享下。咁呢一個咧就係廠商設計俾我哋去到風機入去裡面，俾啲伙計擒入去，跟住咧就擒上個風機頂度就吊風機。咁其實咧廠商唔係冇諗過點樣做。都好安全，但係咧，實際上喺我哋地盤度做咧就唔啱用噶啦。咁好啦，我哋後期就諗到個架方便吊，但係咧吊咧都需要啲伙計擒條梯，但係咧我哋都係叫佢又係用 PPE 嘅方法，不如你攬翻條安全帶先啦，唔係唔好上去住喎。咁其實我哋都係流於表面，永遠都係叫佢用 PPE 去處理嘅方法。咁大家睇睇呢幅相，攬咗安全帶，咁嗰條獨立救生繩可以擺邊度咧？其實即係講就可以講得好輕鬆，但係實際上點樣執行先？有冇得高掛低用先？其實都係做唔到。咁所以我哋後期就諗到喺個架度擺幾條鏈啦。呢個 case 我喺有啲場合都分享過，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點樣用？大家有冇咩 idea？ 其實咧，個伙計只需要企喺個地面度，嗰部吊機吊住條四爪鏈，佢就可以喺度咧分別喺四個角落頭掛住呢四個鈎。個人係唔需要上去個頂度，唔需要擒上去嘅，就已經能夠吊起一個風機啦。咁你話試問一下，如果你個伙計，你會唔會專登再擒上去呢？係咪應該做到唔用唔識做呢？如果你話叫翻啲伙計，我哋嗰啲伙計係擒翻上去，我諗佢哋唔會擒，亦都唔會識得咁樣做。呢個係 design for safety，一定要夠貼地，容易執行先得。咁頭先我講過 background 就係做鑽探做地基啊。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呢個呢？就係一個鑽探機嘅。我哋俗稱叫鵝頭，或者叫做你講個 mask 啦。咁大家有冇留意到咧？有一格格嗰啲嘢喺嗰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一個粒的嗰度，係啦。咁其實有咩用咧？其實好明顯就係一條當佢一條梯咁樣爬上去啦，係嘛？爬上去梗係有用啦，梗係有意思啦。我再俾下一幅相俾大家睇下。其實咧，嗰啲伙計咧就要擒上去駁嗰條水喉。呢幅相咧係我專登做嘅。咁大家就留意到啦，我哋嗰部呢
呢部機係我哋公司嘅，咁其實嗰部機咧已經冇咗頭先所講嘅嗰啲梯級位嘅啦，已經。因為點解咁講咧？我哋後尾諗到駁水喉其實真係好難，你擒到上去仲要去駁嗰個蟹爪位，呢個蟹爪位就係駁水喉先至能夠可以做到鑽探。咁我哋後尾諗到，不如喺嗰個水喉位度做個上瓦個位，咁以後咧佢駁水喉咧個蟹爪嗰個位咧就永遠就喺下面啦，將佢駁長咗佢。個夥計要駁水喉，永遠就係喺個地下度駁，所以我哋連嗰條頭先嗰條柱嗰啲梯位咧，都已經剁晒佢啦，唔需要咁樣做。咁我有可能有人問，咁如果嗰個水上瓦位壞咗，咁點算啊？我哋就將佢成條換晒佢，成條換咗去駁一條新嘅落去，所以永遠咧佢要駁住一條水喉，嗰個蟹爪位就係好似而家呢個夥計咁樣咧，企喺個地面度就駁得到啦。究竟呢一個係夥計嘅責任，呢係領導嘅責任，係我哋嘅責任咧？咁大家可以諗一諗。仲有啦，我哋做探討，以往可能而家都仲有呢個方法，就係咩咧？呢個叫 SPD 錘，我嚟打錘用嘅。咁大家可以睇睇呢條片。係啦，以往我哋上錘飲錘上，第一個夥計咧就拉住呢個咁嘅錘，第二樣嘢好容易整親條腰，第三樣嘢我哋小心啲喎，睇住地面滑喎，我哋都係只可以講呢啲嘢。咁我哋喺度諗，究竟有冇方法可以取代到呢樣嘢咧？咁我哋後尾就諗到咗一個架。如果一早將嗰個錘擺上去架度，跟住我哋要用嘅時候，就將佢推埋去，基本上頭先嗰個要拉住個錘上去嘅情況咧，就已經唔需要再做啦。咁唔需要再擔心佢哋睇住個地下線，你唔好做喎，唔好帶翻個腰封先，又係去諗 PPE 啊，唔好整緊條腰。我諗咧呢個方法咧都唔係好 work。咁再講多少少，呢度咧就可能會尖尾少少，但係咧都係想分享一下我哋喺 design for safety 嗰個過程係點樣做。呢個就係做鑽機嘅時候，好多時我哋要駁拆鑽桿嘅時候嘅過程。大家唔知聽唔聽到頭先其實有啲聲喺度嘅。其實嗰個聲咧就係哎呀，因為咧嗰條手套咧就有一隻手，好多時咁樣咧。就夾住隻手，我哋做鑽探咧，好多時呢啲夥計咧就係整緊隻手指，即係血腥少少，就有陣時都冇咗一截。咁我哋就喺度諗點樣可以做到防範呢樣嘢咧？咁又係啦，第一樣嘢就諗嘅手套保護隻手，又係行 PPE 啦。頭先講咗啦，最冇效嘅就係行 PPE。揾隻手套去保護隻手，咁我哋俾大家睇睇，我哋過去點樣去演變咗呢個牙鉗嘅處理咗個問題佢。咁我哋呢度就第一樣嘢行 PPE 啦，個人防護裝備啦。第二樣嘢我哋就諗用啲 administrative work 將嗰個牙鉗噴咗藍色。紅色嗰部分咧就係危險，紅色危險啊嘛，咁你唔好擺喺手度得唔得啊？咁大家頭先睇到啦，最有效、最冇效嘅就係 administrative work 改變個工友嗰個方式，其實真係唔係好得。第三樣嘢我哋諗到啦，我哋叫做牙鉗套，所以下面寫住咧就牙鉗套嘅演變方法。我哋可唔可以整個套？如果你用個套，有個 handle。你嘅手，如果你要用個套嘅，就永遠都喺上面，永遠都喺上面。但係好可惜，嗰啲夥計話唔方便喎，老闆。好唔方便喎，因為咧，如果牙鉗大家有用過咧，類似我呢一個咁樣嘅卡尺咁樣嘅，向呢邊咧就可以咬住扭住呢邊，但係如果你要向呢邊咬咧，你又要反轉嘅喎，你要反轉咧，夥計就會話啦，
唔方便佢用，因為我哋唔喺用家嗰邊諗就係，我成日要褪出嚟，轉嚟轉去好唔方便喎。咁所以咧，我哋後尾諗到咧就點樣咧？用咗呢一個牙鉗套新嘅，但係睇幅相睇唔到，所以咧我帶咗個道具上嚟，當呢個係牙鉗。如果我哋咧穿落去咧，就好似呢個角度呢個方向咁樣。但係咧，如果佢要反翻轉用點樣咧？呢個牙鉗度咧就咁樣嘅。咁咧，你邊個方向咧，你都唔需要拆出嚟啦，係嘛？呢度就咁樣用，呢度就咁樣用。呢個就兩邊都用得到。咁咧，我哋就諗咗呢個嘢，就防止咗或者俾個藉口佢唔用呢一個套。咁係都花咗一啲心思去諗點樣去盡量喺個工友伙計角度去諗，或者叫做唔好俾個藉口佢唔用嗰啲嘢。好啦，到後期發現到咧有啲機器廠就點樣咧，仲有兩個步驟我聽埋啦，可能會長少少，唔好意思。咁我發現到有一個叫做油壓鉗，鉗住喺下面嘅，用行油壓嘅，擺咗喺呢一個嗰條木枕上面。咁咧以後咧個底鉗咧都可以唔使卡啦，咁就解決到個問題。但係故事未完，故事未完。點解咧？因為啲伙計同你講，老闆啊，哇個鉗咧嗰個位啊行得好慢啊，我揾隻手埋去做，快你多多聲啦。我咧直頭俾咗佢都唔用，拎走，我用翻以往嘅方法，我最多用個牙鉗套嚇。咁但係我哋都覺得唔理想，所以咧我哋再研發到一套嘢。我哋嗰部機直頭將呢個鉗啊裝咗落部鑽探機上面，等佢拎都拎唔開，唔可以拎走，直頭要佢哋用，就係咁嘅環境，希望可以幫到佢哋手，亦都幫到啲工友唔好咁多藉口啦。我哋俾埋你哋用，你唔好拎開佢啦，我哋黐住部機啦，你冇得拎開啦。咁好啦，講到呢度，頭先都睇到啦。我哋嗰個風機架有4個環噶嘛，大家睇唔睇到呢個4個環喺邊度啊？嗰4個環咧就喺上面嚟嘅。咁即係話咩咧？我問啲伙計點解會咁樣，佢同我講，因為我驚卜親個頭，嗰幾個環都撞到個頭。其實就我覺得就唔係真話啦，因為咧大家諗一諗，如果呢個4個環嘢喺上面，佢點樣得勾先？佢一定要擒上去先得到勾啦，係嘛？即係話其實佢一早已經係擺喺上面。如果你係跟我哋頭先嘅方法，將嗰4環擺落嚟咧，基本上咧呢個4個環就唔會喺上面，亦都唔會卜親，又冇你所講嘅卜親頭嗰樣嘢嘅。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諗咗咁多嘢，都要做一個培訓，教一教佢哋點樣去用我哋為咗你度身訂做嗰啲嘢。好啦，咁容許我分享多少少。就係呢一個快樂上班、平安回家係我哋安全嘅核心價值。但係其實呢句説話咧，我哋10年前2005年已經講㗎啦。但係咧嗰陣時咧，可能個氣氛或者個氛圍，大家都覺得唔好咁靚啦。因為咧，我哋老闆咧仲話將佢咧要印上個風褸度，佢話俾人笑啊。但係而家時移世易，去到而家呢一刻，我風氣都變咗。咁呢句説話咧係一個祝福，係啦。但係咧，我哋10年前講嘅嘢咧，而家先開始見到少少成績，見到少少成績。即係咧，要做一件事，真係唔係咁容易，唔係話講咁簡單。咁所以咧，我呢度希望趁呢個機會咧，喺度咁多位領導。咁多位同業，線上咁多位朋友咧，我哋個安全革命尚未成功，我哋一齊努力10年，但係咧，我哋見到咧，仍然仲有啲我哋認為咧有3點咧都幾重要嘅嘢，就係有3大交叉，我哋覺得咧仲未消除嘅。雖然行咗10年，第一樣嘢好多時咧，我哋喺啲工地見到安全第一，安全行先。即係問一問自己先，
究竟呢一句説話係咪真嘅？究竟我哋係咪口不對心咧？係咪真係安全行先，抑或工程行先、進度行先，抑或錢行先？問下自己先，好冇？第二個交叉我哋覺得唔啱咧，就係自尊自重。如果我哋啲伙計自尊自重、尊重自己嘅話，你估會唔會好似頭先嗰個 case 過馬路，我哋選擇行下下面，唔行個天橋，係嘛？如果俾你係有名有姓乜乜議員咁樣講，你會唔會行喺下面而俾人捉或者要見報嘅都唔行嗰條天橋呢？因為我哋啲伙計呢，仲係停留於呢揾食覺得自己份工呢冇乜意義，所以我哋應該呢將呢個使命感、責任感呢帶俾佢哋，尊重下自己份工冇佢哋呢，好似呢個 building 咁樣，有咁靚嘅 building， 有咁舒服嘅環境俾我哋咩？都係要靠啲師傅起嘅啫嘛。第三樣嘢就係主席成日提我哋嗰個 dynamic risk assessment， 即係我哋覺得呢樣嘢咧，就係好多時我哋所講嘅 method statement、risk assessment 都係 consultant 業主叫我哋交，我哋咪交咯。我哋交都係交嗰沓紙嘅啫嘛，流於表面，永遠都係一個紙上文章。未落到地嘅，即係我哋要做咧，就係要做呢一個 dynamic 嘅現場嘅落地嘅執行到嘅 risk assessment method statement， 先至能夠解決到我哋嘅問題。咁我希望咧，今日嘅分享咧，能夠帶到啲嘢俾大家拎走。最後真係最後啦。咁我哋之前咧又有到拍咗套微電影嘅公司，因為30週年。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影低佢，我希望可以將呢套片咧帶翻俾你哋啲伙計睇一睇，係啦，唔悶嘅，一啲都唔悶，唔係商公司，但係真係唔悶嘅，因為咧佢係我哋專登揾人拍嘅，唔係好似平時我哋見到嗰啲唔安全你唔好做，都幾得意嘅。如果大家有興趣真係睇睇，亦都將呢套片帶翻俾啲伙計睇一睇。我嘅分享係咁多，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晒林先生。接住落嚟，我哋有請金門建築有限公司機電工程董事林建聰先生為大家分享建築設計安全機電工程。有請林先生。好多謝晒何主席。現場嘅嘉賓同埋線上朋友大家好。今日咧我就係以一個E&M contractor 身份啦，去睇design for safety 嘅。OK， 其實頭先大家都講咗好多，就係話基本上我哋唔能夠將嗰個安全咧就擺晒喺最右手邊嗰個 cheese model 入邊，就係人啦。我哋唔能夠話 rely on 個人 ，rely on 個 PPE 去做到個安全，而係more係我哋喺左手邊嗰3塊芝士去處理啦。咁而喺我角度睇咧，其實我哋喺一個成個一個 project 嘅 life cycle 上面咧，除咗喺設計上面我哋可以有 design for safety 嘅考量之外咧，coordination 啊同埋 method statement 嘅 preparation 咧，我哋都應該有 design for safety 嘅考慮嘅因素喺入邊嘅。咁我嚟緊咧嗰啲slide 咧，我就會係每個環節都會有少少嘅分享啦。OK。咁喺設計階段嚟講咧，咁頭先其實阿 Wax 都講咗啦，就係話好多時一啲叫做 high ceiling wall 嘅地方咧，或者一啲高即係個 ceiling wall 就有啲機電嘅鬆啦。咁我哋咧其實就需要有將來都要維修保養。可能我哋安裝嗰陣時未必真係有個用途，但係將來維修保養嘅話咧，絕對係需要有一啲叫做 maintenance platform 喺度。咁呢個係必須大家需要考慮嘅。咁唔單止一啲高位啦，即係呢個另一個場合啦，即係又係一啲比較 high headroom， 即係高樓底啦，同埋一個高 ceiling wall 嘅地方啦。咁你見到都有一啲叫做maintenance platform 已經擺咗喺度，咁變咗咧下一手做維修保養嗰陣時咧，就有一個好安全嘅環境之下做嘢。咁其實就係啦，如果我哋冇呢啲個 platform 嘅話咧，就變咗我哋下下用到一啲叫做 cherry picker 嘅物體咧。咁變咗又唔 productive 啦，又相對多咗好多嘅高空工作出現，咁變咗咧我哋就減少唔到我哋嗰個叫做高空工作嘅危害啦。
咁唔單止一啲高嘅地方，有啲譬如相對我哋叫做low headroom，譬如3-4米嘅地方咧。假如我哋有一個高嘅 ceiling wall 咧，其實你見我哋咧有啲 project 咧都係有一個咁嘅 maintenance record 喺度，所以咧就係喺設計階段，雖然我哋大家都知道而家現今咧好多機電嘅安裝喺個 ceiling wall 入邊，但係一定需要考慮我哋嘅維修保養，一定要有我哋嘅platform 喺度，令到我哋將來做嘢咧就變咗可以有一個安全嘅環境。咁喺 coordination 階段啦。即係呢個 more 係我哋嘅即係做 contractor 嘅責任啦。咁就係話我哋唔係話裝咗一啲喉管啊，裝咗一啲咁嘅嗰啲叫做containment 啊，咁樣就算數。裝完之後，因為實際上我哋裝完之後，可能我一個 contractor 裝咗啲咁嘅 containment， 下一手我哋都需要拉線啊、放線啊，做testing commissioning 咁樣。咁我哋當做呢啲嘢嗰陣時咧，我哋都係要需要就係話空間 accessibility。如果我哋冇做到呢樣嘢嘅話咧，基本上咧又係話我哋 put 緊我哋個工人喺個 risk 入邊，冇做嘅話就變咗得啦，自己搞掂啦，絕對唔係一個我哋應該要做嘅嘢。作為我哋管理層，咁呢個地方就 more 係一個叫做 smoke detector 啦。咁我哋嘅用嘅方法就係話，當我哋畫個 BIM 嗰陣時，我哋就將呢啲咁嘅 smoke detector 畫埋落去。而個 smoke detector 咧嗰個紅，即係依粉紅色啲柱咧，就係一啲叫做我哋叫做 mask。個目的就係話，因為 BIM 其實幫我哋 detect 到個 clash 噶嘛。咁如果我哋呢啲咁嘅 mask，你見到佢 clash with 一啲 surfaces， 即係話 clash 到啲 obstruction 啦，即係會有 obstruction 出現啦。咁變咗我哋就需要處理啦。我哋唔能夠話下面有嘢遮住，而上面遮住個 smoke detector， 即係將來我哋維修唔到嘛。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咁你見咧，我哋其實一路咧夾圖啊嗰樣嘢咧，永遠都會留翻一個叫做 maintenance 嘅空間喺度 accessibility。咁啊，除此之外，頭先我講到啦，譬如嗰啲有 maintenance walkway 之餘咧，我哋做夾圖咧，亦都要考慮就係話，有個 walkway 之餘咧，我哋啲 surfaces 就唔係話亂擺，都係擺喺一啲有 walkway 附近嘅地方。你見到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啦，就係話我哋啲 containment 就 along with 我哋 walkway， 咁就變咗我哋如果需要去做放多條線啊，做一啲維修啊，或者做一啲 T&C 啊，咁我哋都變咗好容易企喺個 walkway 度，低位度 access 到呢啲咁嘅containment 同電線。咁呢個咧就係話，當我哋喺夾圖嗰陣時，發覺，咦，原來我哋用風喉同風喉之間，因為個 riser 得嗰個位置好細，咁風喉同風喉之間又得250，咁我哋考慮到，如果得250，我逐條風喉做嘅話，根本上就個 buildability 係唔得 ，OK， 直情冇位俾我哋做嘢，咁變咗我哋考慮到就係，咁我哋不如做一個大嘅 module， 一個12米長嘅 multiple ductworks 嘅 module。佢一次過裝呢個咁嘅大嘅組件，咁變咗最後都好成功啦。咁變咗我哋係你想像下，如果我哋依扎咁嘅風喉係分開唔同人做，要搭架逐條做，同而家一次過裝晒，完全係兩回事。時間安全方面，咁至於喺 method statement 上面咧，我亦都想分享少少啦，就係話其實我哋喺附近啦，有個同埋附近喺西九度啦，有個劇院嘅 project 啦。咁其中咧喺個屋頂嗰度咧，我哋係有兩個大 plan room 嘅。咁你見到咧，一個綠色一個黃色啦，我用綠色黃色代表啦。你見到其實係一個幾大嘅 plan room， 亦都好多唔同 layer 嘅E&M services。考慮到嘅嘢就係話好多 working height 啦、sequence of works 啦、打碼啦，即係譬如我哋打咗上面嗰啲咁嘅風喉之後，咁下面嗰浸點打碼咧，係咪要冚咧？咁變咗我哋就係諗到好多啲咁嘢啦。咁我哋 instead of 用一個傳統方法啦，即係變咗你睇到大約係咁嘅樣啦。instead of 用一個傳統嘅方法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將佢 break down 成咧一啲3米乘3米乘6米嘅一個E&M module。OK，break down 成一啲3米乘3米嘅 E&M module。3米乘3米乘6米 E&M modules， 咁一個 plan room 咧，我哋就用咗53嚿，另一個 plan room 就用咗28嚿，咁去砌啲咁多個 plan room。咁其實你睇到啦，而最大嗰個 module 咧，我哋嗰個重量就大約10.5噸到。咁喺我哋做呢個諗法嗰陣時咧，咁我哋都會有個喺
因為我哋畫咗 beam 啊嘛，咁我哋盡量就係利用個 beam 咧，一個 digital environment 之下咧，我哋盡量做多啲 simulation， 做多啲method statement， 目的就係話我哋要喺一個 digital world 上面去 simulate 個 situation 究竟行唔行得通，同埋亦都用一個咁嘅方法就係 convey 翻俾我哋啲工人聽個 sequence of works 係咁樣，就唔係話純粹一啲紙張嘅形式啦，就話俾佢聽點樣做嘢啦。咁同埋嗰個臨時嘢啊、安全啊，有啲咩考量啊，咁全部都會喺一個咁嘅simulation 上面咧，就可以俾佢睇得到。咁我哋會喺個廠房入邊咧，因為我哋都將呢啲 module 喺一個廠房度生產啦。咁我喺廠房入邊咧，我哋都會試下做一個組合啦。make sure 我哋冚得到啦，唔係話做完出嚟又最後落到地盤先知，哇冚唔到啊，咁唔得啦，咁即係會有一啲咁嘅嘢啦。咁除此之外咧，因為現場環境同埋我哋嘅諗法咧，始終都會有 tolerance 嘅，咁變咗咧，我哋都會將現場環境 scan 翻佢。咁我頭先講過53+28嘅 module 都 scan 翻佢，scan 翻去之後咧，然後就擺翻個 BIM 度。究竟我哋係咪 match 得到咧？互相 OK， 所以你見到我哋依度咧，其實每一個 module 咧，我哋都會做一個 scanning，OK，point cloud scanning。咁變咗咧，我哋亦都要肯定就係話擺落嚟裝之前，我哋係真係 work 嘅，唔係話嚟到地盤然後我哋先執先改 OK， 咁呢個咧就係話我哋喺現場咧，我都 scan 翻現場嘅環境啦，究竟係咪適合我哋而家as build 呢就喺個廠入邊嘅 module 係用得到啦，裝得到啦。OK， 呢個咧就係一個頭先講啦，就係 sequence of works 啦，即係再睇多少少就係話我哋鋪咗最緊要完咗個地下嘅嘢先，跟住咧我哋就逐嚿 module， 究竟邊個行先邊個行後，都會喺呢度講翻晒出嚟。咁除此之外咧，我亦都會有啲臨時嘅platform 啦，我哋需要預啦，就唔係話，因為我哋始終每個 module 都係穿窿噶嘛 ，OK， 我哋企唔到上去噶嘛，咁變咗我哋就 make sure 就係話，我哋裝呢啲嗰陣時，我哋究竟點裝咧？啲人企喺邊咧 ？OK， 而唔係話我哋生產咗50幾嚿嘢出嚟之後咧，總之我跟呢個 sequence 落去，咁你哋去做啦，唔係咁樣去做法咯，而係話全部都要有一個 planning， 有一個 design 喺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我哋當同事一路做緊嘢嗰陣時，亦都考慮到，咦？一旦如果我裝下嗰陣時打風咁點咧 ？OK， 咁亦都所以咧，我哋亦都預早會有啲諗法 contingency plan， 就係話，一旦我哋裝到一嚿嗰陣時打風，我哋點樣tie翻啲嘢佢咧？咁 so that 唔會話做下會有個機會就係我哋個 module 飛咗出嚟嚇，好容易咁變咗一知道打風，我哋 contingency plan 就行呢一樣嘢啦。咁頭先亦都講啦，就係話我哋唔能夠話 rely on 我哋嘅工人或者我哋到時現場執生去裝呢隻 module， 而係話每一個 stage 我哋有啲乜嘢臨時 platform 要做，有啲咩臨時嘅ladder 我哋要預，咁全部都會喺度預翻晒出嚟。再者就係話我哋運送啲 module 嗰陣時咧，唔係話亦都唔係話有得個廠。你就咁 stack 咗喺架車度嘅貨車度，咁你送落嚟啊！亦都要話俾你聽，我哋要賴邊度，攬住啲咩地方 ？OK， 唔會話送下之後咧，送下期間就會碌咗個 module 落嚟。OK， 所以呢啲全部我哋都要考慮啦。OK， 咁呢個咧基本上咧就係一啲相片嘅完成品啦。咁呢個咧就係我都 show 過噶啦，就係我哋喺12月6號我哋調第一個 modules 啦，咁當日都同事都做得好足啦，亦都最後非常之成功咁完成咗第一個 module 啦。我哋10月6號做第一個 module 之後咧，咁然後咧我哋都 capture 咗一路個進度。咁你見到咧，我哋基本上都頭先大致都跟到我哋嘅嗰個叫做 simulation 啦嚇，個 method statement simulation 啦。咁我哋最後嗰個 module 咧就係1月25號裝咗上去嘅。咁你都由呢度睇到咧，我哋commit 嘅嘢就係話
嗰啲 maintenance platform 嗰啲咧，全部我哋都會做翻足。OK， 係跟翻晒，按照晒我哋原本嘅計劃去施工。咁所以咧就相當順利過程。呢啲全部都同即係雖然係唔同嘅 stage， 但係其實全部都同 design for safety 有關。多謝晒大家。OK， 唔該晒黃先生。依家我哋有請金門幕牆布大師有限公司總經理黃毅斌先生為大家分享。有請黃先生。主席、嘉賓同埋各位線上嘅朋友，大家好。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喺幕牆施工上邊咧考慮到嘅 design for safety。今日分享嘅內容咧，我首先會講講啦，就幕牆施工有啲乜嘢嘅風險。咁喺permanent work 上邊咧，我哋有啲乜嘢 design for safety 嘅元素，我哋可以執行。之後會講講個臨時嘅工程上邊。咁大家睇到呢張相最出名嘅啦，超過咗半噸嘅幕牆單元喺差唔多50-60米咁跌落嚟，咁可想像呢個係最大嘅風險。我哋做幕牆做單元式幕牆咧，最大風險就係 heavy lifting。咁另外就 fall from height 啦，不論係人、機器、物件都係。另外仲有火險啦。咁最主要係呢3樣嘅火險，當然仲有其他風險。咁我今日會分享咧，我哋點樣 address 喺 design for safety 嘅時候，點樣 address 呢幾個風險。咁就最主要係咩咧？都係同頭先嘅 James 提及，最優先應該擺 elimination 嗰方面。咁我都同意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幕牆設計上邊咧，一開始我諗大約盤古初開嗰陣時嘅單元幕牆嘅咧係冇單元式幕牆嘅。所有幕牆嘅部件咧，都係喺右手邊呢張圖咁樣，係逐件砌上去。OK， 咁你可以想象咧，個地盤嘅工序有幾多，個吊運有幾多又所要花嘅工時喺高空嘅作業嘅時間有幾多。咁及後咧就發展成熟咗好多。依家絕大部分嘅幕牆咧，我諗8-9成都已經係單元式嘅幕牆。單元式嘅幕牆有個好處咧，除咗個質量或者係嗰個進度可控之外咧，就係佢將大部分嘅組件咧，就喺個可控喺廠度喺生產線度已經組裝好，咁然之後就以單元形式送到落嚟地盤，類似 DFMA 啦，咁然之後就一次過吊上去，咁慳咗好多地盤嘅工時咁呢個係一個design for safety 嘅一個幾好嘅例子。好啦，咁純粹單元式幕牆，我哋可唔可以再做多啲咧？咁我舉個例啦，我哋喺Terminal 2有 footbridge， 咁 footbridge 裏邊咧，其實嗰條橋係大約20米長度。我哋咧喺廠度咧做好晒每一件部件咧，就喺地盤嘅地面就做嗰個組裝。組裝嘅時候咧，我哋考慮埋，咁不如將幕牆單元掛埋上去啦。OK， 咁就將能夠掛上去嘅單元，除咗頭尾嗰兩倉之外咧，不如我掛埋上去。掛埋上去之後咧，我一次過吊埋上去。咁我咧就慳埋咧，就係有關喺呢紮幕牆單元喺高空要吊運嗰陣時，我一次過我one lift 已經上咗去，我 eliminate 咗好大部分嘅高空吊運 heavy lifting。MIC 啦，MIC 都係咁。MIC 咧，其實我哋已經發展到咧，可以將單元式嘅幕牆咧掛喺 MIC 上邊，不論佢係鐵嘅 MIC 好，或者係鋼筋 MIC、水泥 MIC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 Cyberport 咁係啦，啱啱都完成咗噶啦。咁你見到咧就其實 MIC 咧係有埋嗰個單元掛埋上去噶啦。咁當然有好多細節嘅地方，我哋要 refine 啦，要優化啦嚇。如果唔係容許唔到，因為單元式幕牆通常橫跨2層嚇。咁我呢度我哋做咗啲細節嘅design 考量，咁我呢度唔長講啦。正如呢個 video 啦，其實我吊呢個 MIC 上去嘅時候咧，我連隨6個單元我都吊埋上去㗎啦。
咁啊，頭先講啦，咁住宅樓我哋都有做到，就係將個幕牆嘅單元咧掛埋喺嗰個石屎嘅 MIC 上邊，呢個就係一個東京街嘅例子啦。咁已經完成咗噶啦。咁我哋諗咗個方法咧，就係 span 位有啲臨時嘅構件，可以令到喺運輸嘅時候咧，嗰個單元咧係個結構係冇問題。OK， 到落嚟嗰陣時咧，我哋將嗰個企料兩邊咧就有用一個特製嘅 bracket 將佢 bridge over， 咁結構上咧同一個現場安裝嘅單元咧係冇分別嘅。咁頭先見到有火險啦嚇，咁啊香港嘅欄河設計出咗名係咩啊？多燒焊，想像唔到咁多燒焊，不過跟例咧係要咁多燒焊嘅。咁但係咧，我哋係咪真係話一定要做 GMS 嘅欄河咧？個底槽唔係嘅，其實可以用鋁槽嘅，可以用鋁型材嘅，一條焊都唔使燒。如果以左手邊咧，我哋 Hong Kong U 完成咗單工程咧，就係我係用鋁型材做出嚟，用 bolt and nut fixing嘅，一條焊都唔使燒，唔使驗焊。另外咧，呢個設計咧喺嗰個flexibility 咧提供咗好多，高低左右前後都可以調校。咁呢樣嘢亦都係 design for safety 啦。咁其實咧純粹係大師咧做唔到頭先講嗰啲嘢嚇。我哋咧公司咧有各方面嘅專業咧一齊有個 input 俾我哋嘅。嗱，就以頭先嗰個 link bridge 為例啦。咁我哋有 civil team 啦，另外有林保啦。一陣間我哋都有林保嘅同事阿鄭生會同我哋分享。咁另外咧就仲有金門嘅鐵器部啦。另外咧仲有 BIM。咁其實咧係我哋用 one team approach 嘅形式 design for safety 咧，喺一單項目越早執行越好，個成效越高。去到臨尾要做安裝嘅時候先諗咧，太遲啦咁因為好多嘢咧要喺個 design 嗰度已經嗰個 BD submission 啦 shop drawing submission 要考慮埋啦。另外咧就喺廠度亦都要做啲嘢落到嚟先至可以有嗰個成效。咁我哋公司用 one team approach 咧係幾成功嘅呢樣。咁另外咧喺 temporary work 方面啦，咁頭先見到有個單元跌落嚟，單元跌落嚟咧好可能咧就係個 primary sling 咧 fail 咗。咁我哋會考慮，我哋其實依家每一單工程10年前我哋已經執行㗎啦，一定要有條 secondary sling。萬一真係咁唔好彩 primary sling 咧 fail 咗咧，我仲有 secondary sling 我 hold 住佢。呢條 secondary sling 咧，我哋考慮到佢嗰個連接點係 structurally check 嘅，就算裝玻璃都係咁，一件玻璃我哋都係咁 serious 嘅，唔止幕牆單元，玻璃都係咁。好，咁另外咧就 wall ties 個 design 啦，咁嗱，其實一般嚟講裝單元式幕牆咧就唔需要有個棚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裝 glass wall 咧，好多時都仲需要有個棚喺度。咁個棚我又要裝玻璃，我又要個棚喺度，咁點算好咧？係咪即係就咁斬晒佢？我裝咗玻璃咧，咁就有頭先嗰個情況出現。咁唔係嘅，其實呢個棚同埋玻璃可以共存嘅，只要我哋諗掂咗個 connection 個 support。咁其實咧，大家睇到咧，就中間下邊嗰張相咧，其實就係個 wall tie design。呢個係個 special design， 我喺玻璃同玻璃嘅 joint 10mm 嘅 joint 中間，我預留咗一個空間係可以俾個wall tie 收落去，好容易4粒螺絲。OK， 咁我簡單啲咁講啦，其實我哋要 aim for design for safety 咧，咁頭先講我哋最主要係要 eliminate 最優先嘅，就要將啲風險 eliminate。咁 design for safety 有咩好處啊？其實最主要就係所有每個行頭嘅環節咧，其實 coordinate 咗，我哋 well thought 用 one team approach 啦。咁另外咧就係嗰個裝嘅前後時間，邊個行先，邊個行後，用幾多時間去做咧，亦都 coordinate 咗。通常出事嘅就係急走章。咁另外咧就係如果我哋能夠將一啲有風險嘅環節咧，盡量剔除咧，咁我哋就可以達到個 design for safety 嘅最終嗰個目標噶啦。多謝各位。唔該晒黃先生。接住落嚟，我哋有請香港臨時工程論壇主席鄭慧賢工程師為大家分享實踐建築設計安全。有請鄭工程師。
各位大家午安啊！好高興今日有一個機會同大家分享啦。咁我今日係代表香港臨時工程論壇嘅。咁我今日想分享個主題咧，就係 Design for Safety 喺呢個臨時工程度應用嘅。講開臨時工程，大家應該都對於2年半前嗰單天秤倒塌仍然都係好記憶猶新。因為發生事故之後，其實就有好多嘅研討會啊，究竟大家嘅每一個角色每一個持份者嘅責任係點樣嘅咧？角色係點樣嘅咧？大家點樣去對待呢個臨時工程管理咧？咁但係言猶在耳咧，喺同年嘅11月份，又有另外一單死亡事故，就係個 rebar cage 一個長身嘅 rebar cage 冧落嚟，又砸親位工友，一單死亡事故。跟住12月份，同年12月份，有一單死亡事故，就係講緊個工友喺個地牢度拆工字鐵，個工字鐵跌落嚟，又冚親個工友。啱啱先至9月份先至有單咁大單嘅天秤倒塌。點解咁快脆有2單咁嘅死亡事故咧？大家有冇從呢個痛苦中度學習咧？啱啱呢單講呢個油塘呢單嘅拆工字鐵，咁最近亦都判咗啦，有多少少資訊。個工字鐵咧講緊大約係8米長、400毫米闊、300毫米深。個重量咧講緊886公斤。拆嘅時候咧，原來個工友咧係拆咗下邊嗰條 U 承托嗰個 U channel 先，跟住個工字鐵跌落嚟。個大判咧原來有做個 method statement 嘅，咁但係咧個3判咧又冇俾啲工人，即係你有你畫，佢有佢做。個監管又係點樣嘅咧？有冇個臨時工程管理系統喺度咧？好啦，聽完呢單 case， 有冇覺得有少少似曾相識啊？今年1月份，火炭地盤又係喺地牢，又係拆工字鐵，又係跌落嚟，又一單死亡事故。究竟我哋有冇從呢啲痛苦中嘅經驗學習到咧？點解重複又重複啊？重複又重複，係啊，又再嚟，重複又重複。舊年2月份啟德地盤冧外牆棚，導致2位工友死亡，3位受傷，又重複喎。今年1月份冧幅仲大幅啲添，60米乘20米。冧落嚟，唯一好彩嘅係冇人死，但係11個工友受傷。咁究竟有冇做到 Design for Safety 咧？有冇做到 Temporary Works Management 咧？呢2單 case 有最少有2個共通嘅地方。第一，大家都係竹棚；第二，2個地盤都係喺地盤嘅項目裏邊比較後期階段。咁究竟佢哋有冇就住呢個後期階段每一個 conflict 每一個工序，大家會唔會有衝突嘅時候有個 design 咧？有冇考慮到咧？有冇 design for safety 咧？呢啲都值得去探討。如果我哋做呢個永久工程設計，咁其實有好多嘅專業機構啊、部門啊，都有好多嘅唔同嘅指引啊、作業備考啊，俾嗰個設計者設計工程師去參考。但係臨時工程咧？一本 BS 5975講 force and formwork 夠唔夠咧？有冇話俾你聽點樣做天秤 design 啊？有冇話俾你聽點樣去拆嗰條工字鐵啊？有冇話俾你聽個外牆棚要考慮啲咩嘢啊？等等等等，好明顯覺得唔足夠。咁所以咧，我哋成立咗香港 Temporary Works Forum 啦，臨時工程論壇啦。咁2017年成立嘅。咁其實係業界裏邊嘅唔同嘅持份者啦，有業主啦、代表啦，有Airport Authority 啦，有 MTR 啦。亦都有 consultant 即係顧問工程師啦，有 Arup 啦、AECOM 啦，亦都有承建商啦、金門啊、Jagash 啊、禮頓啊、VSL 等等。咁我哋主要咧係想咧提高翻業界對臨時工程設計嘅管理嘅標準同埋意識。咁大家頭先都聽過好多講者都有提到啦，瑞士芝士 models 點樣可以防止個事故發生？而正正就好多都講咗都係由源頭度將個風險減除。而正正就係由設計同埋 planning 係最大成效嘅。而其實咧，業主、顧問工程師呢啲咧，其實咧係絕對係可以有好大嘅 influence 同埋 impact， 唔係淨係承建商。承建商有當然我哋都要做嘢，但係前期做好嘅話，將個 risk eliminate 咗佢咧，其實係最有效嘅。但係事實係點樣咧？你見到右上角嗰張嗰個 ELS， 當然佢要頂到山頭啦，但係你見到都唔知點做，仲要起個 basement structure之後，跟住仲要拆，
你見到都頭痕啊！阿 Richard 擰晒頭，見到都頭晒痕，唔想掂咯嚇。左下角張相其實好多年嘅左下角張相，但係呢張相就係講緊一個好重型嘅工字鐵含住喺個石屎頭度，就係乜嘢啊？就係頭先講嗰兩單 case 同一個環境條件之下，咁究竟有冇嘢可以做到㗎？有冇可以喺個 design for safety 諗多啲嘢咧？都值得我哋探討嘅。等陣我會再講。右手邊你見到張相啊，如果行地盤見到個工友咁樣做法，當然影咗張相，好多 comments 咯。喂，有冇工作安全嘅工作平台啊？有冇一個嘅安全帶啊？你扣喺邊度啊？啊，等等，啱嘅，全部啱嘅 comments。咁但頭先我哋講啦，其實最有效嘅 design for safety 就係源頭去做。原來睇嗰個structure啊，嗰個結構，原來條陣都唔同樣嘅，又深又淺又肥又窄啊，又得又 cram beam 就成咁樣，又起級。點樣做咧？作為承建商，我咪又就翻上去傳統方法去做咯，釘板紮鐵咯。但係如果話業主或者個顧問工程師一開始就諗多啲現代嘅施工方法用一個 DFMA 形式，用 MIC 去做 MEP 去做，你右邊張相都影唔到啊！呢個就係 design for safety 嘅精髓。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實施到呢個 design for safety 咧？咁呢度其中一個例子，啟德使用一啲嘅創新嘅工程方案或一個預製嘅框架橫移到佢嘅指定嘅位置度嘅，用 DFMA 去做啦。一件件組件啦，喺個工廠度生產完之後運送到地盤，跟住咧就去裝嵌，然之後咧用個 jacking 嘅方式 jack 到去指定嘅位置，減除咗好多嘅燒焊，亦都唔需要喺水面做到燒焊亦都租用咗少咗好多嘅機械解決咗一啲嘅技術性嘅問題。仲有啲咩啊？而家我左下嗰張相咧係第一個階段，我直情將嗰啲預製嗰啲框架咧逼翻嚟重用喺第二階段度，慳錢添，簡單啲，平靚正。如果你可以做到 design for safety、design for quality、design for quality， 點解唔諗多啲咧？第二個例子喺機場 APM Double ELS Wall Systems， 因為雙重開挖嘅支撐牆，又係好多 engineering input 喺度啦。你見到有兩縫嘅 Double Wall System 喺度啦。利用一個系統之後咧，我可以做到啲咩效果咧？9米半嘅開挖都唔使硬，你可以好輕鬆喺度做嘢，好開放嘅空間度做嘢。個物流係咪好易控制啊？係咪快捷好多去做嘢啊？冇嘢頂住你，亦都更加安全啊！呢啲就係 design for safety、design for quality、design for quality 啦。諗多兩步。點樣可以令到施工容易啲起咧？即係 design for safety 咧？咁當然我哋可以用 DFMA 嘅方式啦，採用多啲嘅預製組件啦，又或者係用一啲嘅engineering 方法條橋咧早就做起晒㗎啦，喺個地盤度一嘢就一晚就推到埋去，又好似早幾年嘅元朗嗰條 rotation footbridge 一樣啦，同樣嘅 similar 嘅 ideas。又或者3層嘅鋼結構 structure 喺個下邊裝起晒做起晒先，減低高空工作，跟住一次過積上去。T2 機場客運大樓呢啲擴建個 steel roof 同樣嘅咁上下嘅 idea 啦，喺個地面度做起晒啲 module 嚟到之後，跟住升高咗少少，裝晒啲 E&M 之後咧，先至 final lift 去 final position， 全部採用咗 DFMA 嘅方式去形式去做啦，將個高空工作減少。現代嘅施工方法當然唔可以唔提嘅就係 MIC 同 MEP 啦。咁有啲咩好處咧？咁大家都耳熟能詳㗎啦，我都唔需要特別多講啦。標準化模組化咧，除咗頭先可以應用嗰啲 DFMA MIC 之外，其實都可以應用喺一啲嘅 ELS 橫向支撐構件度嘅。呢啲嘅 modular 嘅 ELS 咧，因為做 ELS 咧最大問題咧就驚天雨影響，落雨做唔到燒焊嘅。但係呢啲 modular ELS 咧全部喺個廠度生產，唔受天雨影響。嚟到地盤咧就咁煲緊粒 fixing，咁就做起晒啦。係幾多快捷，安全咗好多。而一啲嘅預製一啲組件咧，佢哋譬如啲 lifting eye 一啲嘅 pillow bracket 都係預先喺個工廠度生產，運送到地盤嘅時候咧，根本上就唔使搞啦嚇。係咪簡單好多咧？咁但係如果個 permanent structure 永久結構係好似張圖畫咁樣嘅個 framing plan 係咁樣嘅，作為承建商咧係冇戲法變得到出嚟嘅，都係只會係傳統方法嘅啫。所以如果話業主顧問工程師一開始諗
多啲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冇咁辛苦噶啦，作為承建商。我都想就頭先講兩單重複嘅意外去講多少少。頭先講拆工字鐵啊，呢兩三年導致2單嘅工業意外，咁有冇嘢可以做得到嘅咧？咁當然頭先提到啦，可以譬如考慮下一啲嘅 modular 嘅 ERS 啦，令到佢容易啲起啦，容易啲拆啦。又或者係再用下啲而家嘅現代嘅科技photogrammetry 將成個山勢 scan 咗佢，睇一睇佢。咁你做 design 嘅時候，做設計嘅時候，就跟足晒個真正個 slope profile 去做 design， 唔好 underestimate， 亦都唔好 overestimate， 唔好 too conservative。又或者多啲 re-engineering， 諗多啲啦。呢度見到個石屎樓面咧，其實係 B1 嚟嘅，下邊有層 B2 嘅。你見到有啲咩好處咧？其實咧嗰個 struct 嘅 levels 咧，其實離開個 B1 level 咧係爭少少嘅啫。變咗佢拆嘅時候點啊？我企喺度就拆到噶啦。唔會喺你個頭頂度要拆要 cut 嘅。如果你 level 可以就到佢咁樣位置咧，咁咪係容易啲拆。仲有，如果張相睇得到清楚少少，其實佢個高位咧仲有一浸。我哋經過 re-engineering 咧，拆咗第一浸頂嗰浸先。我喺一個 open air， 用天秤去幫手我拆，我唔使喺床下底破柴。落完石屎之後，你下邊用個駁 lock 喺度2噸喺度 cut， 咁係咪更加快 cut 得，亦都更加安全啊？咁就係 re-engineering design for safety 點樣去睇呢件事啦。咁如果我哋做得到呢啲咁嘅嘢，其實將嗰啲客觀環境嘅條件咧，將佢剔除咗去 eliminate 咗佢，將個 risk 移除咗，咁你就唔會有嗰個事故發生啦。外牆棚唔係淨係做外牆棚嘅 design 就搞掂嘅。咁究竟其實佢跟住落嚟有啲乜嘢嘅 trade off 要做咧？阻唔阻佢紮鐵啊？阻唔阻佢封板啊？個設計有冇考慮到每一個工種會唔會有一個衝突咧？我哋應該 step by step 去睇清楚佢嘅設計，將嗰個衝突咧由經過設計度將佢移除。頭先提到呢兩單 case 都係好後期個工序嚟嘅，咁佢有冇喺呢個後期工序真係設計咗一個外牆棚嘅 design 咧？佢嗰啲拉紋 wall tie 又擺邊個位置咧？會唔會影響到其他嘅工序咧？頭先位講者阿 Ben 都有提到啦，要做 curtain wall 做 curtain wall 嘅時候會唔會 cut 走晒佢㗎？佢有冇一開始嘅時候好似頭先阿 Ben 咁樣做啲 wall tie 係 socket 喺個 curtain wall 度個 mullion 度，等佢可以扣起咗去咧？已經 MIC 都係會唔會做一啲嘅 design 設計可以去鎖死咗個外牆棚咧？甚至乎一啲嘅 wall claddings 同樣道理，得嗰個10個 mm 嘅 gap 嘅時候，有冇嘢可以喺嗰度做定啲嘢咧？咁呢個就係正正係 design for safety， 將唔同嘅工序嘅衝突將佢 eliminate 咗佢考慮晒佢，考慮清楚，咁你就唔會去到時候，喂，你阻我做嘢咪 cut 鬼咗你咯，咁咪冧棚咯。除咗頭先講嗰啲 design for safety 可以令到容易啲起多啲 engineering approach standardization 之外咧，咁其實現有嘅科技咧都可以幫我哋去 manage 幫我哋 design for safety 嘅，即係好多 3D scanning 啦，頭先提到啦 photogrammetry 啦，有啲嘅 CDE control smart 嘅 control center 等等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去將呢個現場嗰個實際環境、嗰個動態環境 capture 咗落嚟，advance 個 planning 早啲預先去規劃咗佢 ，make sure 得到啲嘢係起得到嘅。又或者啲 IoT sensors 啦，咁其實呢個同嗰個現場嘅，除咗同前線員工溝通之外，其實都仲可以同啲工程師去溝通翻。喂，而家個水位同你預先個預計嘅係咪一樣㗎？個 settlement 預先係同你預計嘅係咪一樣㗎？會唔會早啲去睇翻你個 design 有冇問題啊？唔好出咗事先至嚟睇啦。咁頭先講到啦 ，design for safety 可以令到佢揾方法令到容易啲起啦。將佢 standardize 咗佢啦，標準化佢、模組化佢啦，用現有嘅科技幫我哋做一個溝通啦。而另一樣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呢個臨時工程管理。咁我哋臨時工程論壇咧，同 CIC 都出咗本指南呢個關於個臨時工程管理嘅計劃書咁就呢個有一個框架俾個指引大家咧，佢究竟係點樣可以實施個臨時工程管理嘅？係整個臨時工程嗰個成個 life cycle 咧。由設計、施工、驗收同拆除咧，成個工序咧都係經過一個嘅安全驗證嘅。而呢本指南裏邊咧，係最主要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係一個重要概念，就係將臨時工程咧分開唔同嘅 risk category 一個風險類別。
有高風險啦，去到一啲嘅比較低風險嘅。而喺唔同嘅風險裏邊咧，咁我哋就可以制定咗究竟邊一個係 designer 啦，邊個係 checker 啦，邊個係一個 supervisor。而呢本指南裏邊咧都有唔同嘅臨時工程嘅一啲嘅風險類別嘅一個典型嘅示範嘅。咁我哋呢本指南裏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 forms 啦，去俾大家去做一個嘅去應用啦，去點樣去實施臨時工程管理。其實同大家平時做開嘅方法係冇分別嘅，但係只不過更加有系統有一個框架去實施呢個臨時工程。咁只不過到最後都想做一樣嘢，就係想證明整個臨時工程咧都係經過一個嘅安全驗證。咁除咗呢個Temporary Works Management Plan 之外咧，咁其實我哋咧同 CIC 都搞緊一個嘅網上嘅電子培訓課程，4個單元嘅。咁啊希望咧今年裏邊係推出俾業界去應用啊。咁其實我哋 Temporary Works Forum 咧喺最近呢2-3年咧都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喺同業界咧做一個分享啦。咁頭先提到啦，最希望係想提高翻業界對呢個臨時工程管理嘅安全認知同埋認識。咁我相信大家如果採納個 Design for Safety 啊 Temporary Management Plan 之外咧，咁我哋大家同心合力咧，相信呢個臨時工程嗰個結果，最後結果咧，一定喺我哋掌握喺我手裏邊一個成功嘅。多謝各位。唔該晒鄭工程師。最後我哋有請建造業議會主席何安勝教授工程師為大家致閉幕詞，有請主席。呢個4200位嘅網上或者現場嘅老班弟子，今日我真係好開心，即係好多謝各位專家嘅分享，真係將呢個我哋呢個 Design for Safety 咧發揮到淋漓盡致。咁喺大家嘅一個分享裏邊咧，即係攞咗好多啲要點出嚟。第一就係人人有責，各司其職，每一個人都係喺佢嘅角色度咧，係一個重要嘅扮演。喺全部咁多個 presentation 裏邊咧，都講出咗一定呢個 design for safety 咧，就係以人為本，以最後嗰個工友為本，以最後嗰個用家為本。頭先大家講嘅咧，真係相當清晰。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喺未開工之前一定要做咗佢先，唔好等到開工然後至做 design for safety， 你係完全係冇機會嘅。咁啊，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大家都攞出嚟咧，最緊要做咗個 mock up，喺開工之前清清楚楚知道嗰啲風險喺邊度。無論係 Benson， 無論係工程師 Econ 嗰個都係一定。學阿 James 講啦，將嗰個 triangle 咧調轉咗佢，由最底嗰度開始，將嗰個 risk eliminate 咗佢，將咗個 risk 用工程方法 engineer out 咗佢，真正啲風險剔除，呢個只係上算。千祈就唔好學阿 James 講。淨係靠個 PPE， 呢個就係最後嘅防線，一冇咗就係咁先啦。咁要睇一睇頭先阿 Ben 講嗰個打死啊，任何一個工序都要諗清楚，有2個 lines of defence。上2個月喺舊年喺一個地盤吊緊嗰個 panel， 嗰個帆布帶斷咗，就砸死一個兄弟啦。但如果你有個 secondary link 拎住，冇事，就係咁簡單。所以呢個就呢啲 principle 咧喺頭先真係發揮到好到不得了。咁另外頭先大家講過 DFMA、MIC、MIMEP 必要行㗎啦。你唔行真正冇機會。你再去諗，去到地盤慢慢砌，慢慢再working from height， 風險根本大到不得了。另外一樣好嘅部分咧，我哋而家喺香港嘅工地已經有520個 4S 嘅 label， 超過50%嘅香港地盤咧已經有呢個 safeguard， 有晒 camera， 有晒嗰啲 safety helmet。可以 safeguard 到每個 activity，
我最記得喺瑞安嗰個總裁，佢話俾我聽，我去睇佢地盤。佢喺公司嘅立場，佢有500部 smart camera 睇住晒佢啲地盤。佢每朝翻去就會睇一睇嗰個地盤有冇問題，即刻直接話俾佢嗰個 project manager 聽點樣去解決個問題。因為70%、80%嘅死亡事故係由前線管理人員、前線工友嗰個 mindset 個心態造成嘅。如果大家可以改變到嗰個文化，改變到嗰個壞習慣，呢個就係真真正正解決到嗰個心態。咁所以呢個有咗呢個4S，我哋真真正正可以利用呢個4S嘅。頭先阿 Benson show 咗好多嗰啲 BIM model，Benson 阿 Ben 又係頭先。我哋 CED 啲嘅同事都係，最近 CED 啲我啱啱去睇過佢呢個用個 UTBM， 哇緊要啦，可以快咗1年，同埋個風險減到最少。以前要打晒呢個閘板，壓晒個地方嘅，佢個唔使，好似 TBM 咁一推又快又平。呢啲是真真正正嘅 engine design for safety。所以呢個係相當，今日大家 show 嗰啲 example 咧係相當好嘅。但我再想講一句，我未講完。個 BIM model， 以前啲兄弟俾個 BIM model 咧俾我睇咧，畫得好靚，哇！好似識得打關鬥咁樣，但係全部都踢走，因為佢冇人喺裏邊嘅。啲工人喺企邊個位點樣做咧？係冇嘅。呢啲我覺得呢啲 BIM model 你唔好俾我，係冇意思嘅。頭先大家如果深深睇咗，又話 Ben 好，阿 Benson 好，嗰啲 BIM model 係有人嘅。嗰啲管理人員喺邊度？嗰啲 BIM model， 嗰啲 MIP model 點樣去推？點樣去運？全部係有人嗰個 element 喺嗰度。呢啲事才係叫真真正正嘅 design for safety。跟住Chris 呢個 Tempe Works Forum 嘅主席 bring out 咗一個好重要嘅一點。我哋全香港嗰啲死亡事故，至少有60%、70%唔係喺永久工程，就係臨時工程發生嘅。我都記得特首問我乜嘢叫做臨時工程啊？即係揼咗天秤之後，特首同我喂，有咩辦法啊？我就話一定要有 design for safety。第二，一定要有 Tempe Works Management Plan， 有一個好個 risk schedule， 由頭到尾嘅。喺 design stage 就已經有呢個 risk schedule。呢個 risk schedule 唔係停咗喺度嘅，係有生命嘅。每一個 major risk 就好似頭先大家講啦，啲 Tempe Works 要一早設計得好，將來點樣運作已經要擺咗落去。啲 E&M 嚟到要學阿 Benson 咁樣，到 curtain wall 又點樣做，到 foundation 又點樣做，呢啲是真真正正嘅 Tempe Works Management Plan。咁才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咁所以呢個又好清晰，係有辦法做得到嘅。今日大家 show 俾我睇咧，攞到個重點啦。如果大家聽我頭先分析埋落嚟，一步一步做到咧，就真真正正咧可以解決到我哋呢個方法啦。咁我跟住想話俾大家聽咧，而家係時候去改變啦，兄弟姊妹，我哋喺舊年做咗呢個 survey， 我哋落去工地同2200位工友、2200位嘅前線管理人睇下佢哋究竟做成點，呢個就係佢哋 come out出嚟啦。超過90%嘅前線管理人員同埋持份者覺得引入建築設計安全可以提升我哋嘅安全文化，係佢哋講嘅，唔係我講嘅。90幾個%持份者前線93%，
仲有建立鼓勵及表揚制度，有獎勵嘅，做得好，做好安全。第三，提供安全培訓，佢哋係願意受培訓嘅，佢哋唔係死板板嘅。所以而家就黃金時候，大家將呢個 design for safety 推到去最底。所以我希望大家聽到佢哋嘅說話，呢啲係佢哋話俾我哋聽嘅，同埋佢仲會話俾我哋聽咧。大家管理人員，我哋呢4200位嘅管理人員，你哋落地盤行講安全，係對佢哋嘅做安全嘅本質係有加強嘅，係由佢哋講噶。佢話好多時，我哋啲老闆簽完合約咧，永世都冇去地盤嘅。大家反省一下。但如果你去地盤，肯定可以幫助到佢，俾佢有個信心。文化點樣嚟嘅？你作為領導人，你去到地盤講啲咩嘢，做啲咩嘢，想啲咩嘢，你個優次係啲咩嘢？你啲兄弟睇到。而家咁清晰話俾大家聽，90幾個%話俾大家聽，要行啦，我哋仲等咩咧 ？CIC 出咗呢份 guidelines design for safety， 頭先咁多位嘅 expert 講得好清楚啦。design for safety， 人人有責，各司其職，係一個程序嚟嘅，一個 process 嚟嘅。由 set up， 由 pretender， 有晒情有晒罪。我哋講清楚每一個 stage 有啲咩 action 要做嘅。頭先 Rex 講咗，我哋揾咗個 consultant 喺10個 project 做晒樣板。喺4月我哋會有一個 experience sharing。我哋而家再會做第2班，又做多10個 project。所以係將呢個程序點樣深化咗？將我哋所得到、學得到嘅，俾翻大家業界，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呢個同樣地有晒嗰啲資料嘅，最重要嘅係協作同埋整合，點樣做到 collaboration 同埋 integration。頭先大家咁多位嘅分享，直接講晒呢幾個問題。即係你打單咧，係永遠解決唔到，一定要學頭先阿 Ben 講嗰個 MIC 加埋 structure 加埋 M&E 加埋 curtain wall 一次過解決。喺運送嗰時有晒我哋個 digital 嘅 management system， 有邊度震到都可以 monitor 到。一去到工地有晒 4S， 每一個情況都可以做得到。呢啲就係 collaboration， 呢啲就係 integration， 好清晰。有咗呢樣嘢之後，就應我講啦，一定要 keep 住一個好有活力，係唔係個 life 嗰個 risk schedule 抌咗喺個 shelf 裏邊嘅，係有生命嘅，係會有 dynamic 嘅。所以頭先 James 講啦。所以點解我哋有 dynamic risk assessment？ 唔好以為停咗喺度算數，抌咗個4個勾上去上面，解決，唔係解決嘅，有人睇得到嘅。我哋會 engineer out 嗰啲 risk 嘅。咁除咗有個 life 嘅 risk schedule， 要有 coordinator， 要有 integrator， 要有 checker。咁呢個每一個 project 就要有我哋 project 嗰個領導咧，去分到去 appoint 邊個係 coordinator， 喺邊個程序用咩 coordinator， 喺邊個程序要真係點樣 integrate 晒一齊，好清晰嘅。PM 一定要做呢個工作噶啦，你冇得走噶啦，係嘛？冇得走噶啦。業主嘅 PM 如是 ，main contractor 嘅 PM 如是 ，subcontractor 嘅 PM 如是。我將個揸 fit 人如是，工地嗰個管理，工地嗰個工頭，嗰個揸 fit 人 ，block foreman 區長，全部都要做呢個咁嘅工作。我想講嘅係咁多。第一，
我希望大家聽到我呢個説話之後咧，真係將頭先我講呢啲真真正正攞心出嚟，以人為本。聽日開始，真係喺頭先我講嗰個程序方面，嗰個 responsibility 方面，點樣咧可以喺大家工地咧去施行啦。如果大家覺得係有問題嘅，有啲嘢你唔清楚嘅，by all means 嚟 CIC 揾我哋。你需要有啲咩 guideline， 需要有啲咩 reference， 我哋一定咧會將佢俾晒大家嘅。喺過去呢個禮拜，我其實真係都非常之開心，睇到呢個發展局喺幾樣嘢咧，係回應咗我哋呢個真係嘅需求。大家都睇到啦，頭先阿 Chris 哇講到誓神劈願，點解邊度出咗個喺呢個拉孟嗰度？而家全部嘅政府工地，一定我哋 RSS 同埋 main contractor 嘅 site agent 一定每朝出去睇一睇嗰啲拉孟有冇俾人喐咗，影埋相 check 清楚，咁咪真係將啲 risk 可以 eliminate 啦。好多人話係咪勞民傷財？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嘅責任，絕對唔係即係另外一樣嘢。咁另外呢兩日又出咗個 circular， 我又好開心嘅。喺過去呢5年，大約有16、17單係冧棚事件，係一單係有關金屬棚嘅啫，其餘16、17單都係竹棚嘅。咁所以我睇到發展局喺譬如以後 ASD 嘅地盤，就係會有 over 50% 係會用呢個 metal formwork。咁其實而家已經係大勢所趨。我唔係話竹棚唔安全，但係大家喺運作時嗰個風險係相當大。喺頭先我都講咗，譬如話做幾單都係安裝咩嗰時咧？係安裝嗰啲 cladding 嗰時出事，咁大家深深諗一諗，我哋啲竹棚不嬲係為啲打直嘅，但我哋 cladding 係打橫嘅，嗰啲竹就全部阻住晒嘅。咁我哋就喺未開工之前，一定要做咗 design for safety、APRSC、main contractor 嘅老總同埋搭棚嗰個 authorized signatory。去諗清楚個棚應該點搭，然後至好搭，可以摔得到安窗又得，安 cladding 又得。咁但係冇咁好嘅，一定係做好晒啲窗，再要改棚，然後做到嗰個 cladding。呢個真真正正去做。咁所以大勢所趨，一定係咁樣樣噶啦。同埋我哋喺舊年 CIC 咧已經組織咗一個呢個棚嘅 task force。點樣將我哋啲竹棚啲兄弟 transform 去做 metal 做鐵棚嘅，已經有初步嘅成就噶啦。所以我哋唔係話一刀切，絕對唔係嘅。但係我哋係有程有序咧，去將啲風險去剔除。咁所以係開心嘅時候。咁希望大家真係照住頭先我講嘅咧，切切實實。咁我哋真真正正講到啦，我哋啲工友係有權利咧，安安全全翻屋企嘅，我哋一定要將呢啲尊嚴俾翻我哋啲工友，俾翻我哋啲前線嘅管工，將佢哋全部咧保護好，以心為心，推廣出去。多謝大家。唔該晒何主席，亦都再一次多謝大家親密參加今日嘅研討會，希望大家可以將今日嘅安全意識帶到去工地。咁我哋下個月嘅 What the Talk 再見，多謝。